唉，大家好，其實都唔係咁好噶啦，其實應該話好唔好啊，真係大家有冇睇過上一條片就係打魔境派對嗰條片啊？嗰條片我即係本來可以好成功咁樣可以 upload，但係就係因為佢咁嘅死人筆搞到冇咗8條時，跟住又 up 唔到片。大家知唔知我有幾想 up 到片俾大家睇嘅？即係佢咁樣俾個死人筆我，搞我連續冇咗3樣嘢，第一就係拍唔到片，第二冇一日料，第三冇得通關。咁其實通關就自然有料啦。咁我哋都係入翻正題先嚇。咁我哋呢一條片咧，其實就係你要打呢個精英級仔，又打呢個異世界的軍團嘅精英級啦。嗱，咁呢個級數咧係全新嘅，即係之前係未出過嘅。咁呢個精英級其實我就自己打咗一場啦，本來我拍埋片添啊，不過咧睇翻咧發覺有好多嘢都講錯晒啦，全因為咧嗰次即係啱啱打魔境派對嗰一次咧，完全影響晒我心情，所以搞到我乜都講錯晒。咁我呢條片應該會調整翻我所講錯嘅嘢，咁盡量調整一下啦。嗱，咁其實呢個精英級咧其實唔算難嘅，打我就知啦。咁我會選擇用呢一隊啦，呢一隊就係放咗呢隻叫伊恩，咁就係伊人係咪？即係如果英文名係咪伊人嚟嘅？咁就係要帶佢咧入美網先有嗰個隱藏嘅 boss 嘅，即係先會去到嗰個隱藏嘅 boss 嗰一關嗰度嘅。咁所以我雖然未練，不過都要夾硬帶佢落場啦，就係為咗見到嗰隻叫做略洛維亞克里夫呢隻咁嘅光暗強化盾呢隻 boss 啦。咁就係其實佢就係即係佢招技就係應該係適合用喺黃袍隊嗰度嘅。咁但係黃袍隊其實通常都係配落天平路西法嗰度㗎啦，而家好少會用喺暗隊嗰度嘅黃袍。而家哇，都冇轉過強化豬，今日有呢彎揀嚟啦，咁嗱，其實呢一個關卡真係唔算難，你係頭嗰4關都好容易嘅，跟住去到第5關先有隻能力繼承啦。咁嗰度都係求其轉得㗎，佢哋血量係一啲都唔高，仲有黃袍有呢個40% 嘅天降加成啦，所以係絕對夠秒嘅。即係如果唔卡5G 嘅話，咁我啱先講完有 percentage 加成，咁點會卡住咧？好矛盾，發覺我自己講嘅嘢。咁啱先點解我冇 up 到嗰條片？就係我啱啱拍咗一條片，就係打呢一個精英級啦。咁但係點解冇 up 到咧？咁就係因為我啱先都講輕輕講過一次，就係話因為我 up 錯晒啲嘢啦，我開咗啲咩技完全講錯晒啦，跟住洛基同奧丁嗰個組合技嘅傳承技又 up 唔出咧。哇！呢度要小心啲轉先，唔可以講嘢住。哎呀，失敗咗，不過唔緊要，係夠秒嘅。咁好啦，咁就係同埋美網開咗幾多個技咧，我又係講錯晒，所以我呢條片諗住重新調整過我嘅講嘅嘢啦。咁就希望即係唔好咁混淆性啦。即係我有時點解好似講嘅嘢咧同我做嘅嘢係唔同咁咧？絕對係因為我口殘，唔係腦殘，唔係手殘，絕對係因為我口殘。咁好啦，咦？我冇儲到技已經入到第5關，咁呢度就睇下先啊，差一 CD 啫。咁其實下一彎都可以儲到嘅應該。咁呢度就都係轉全體得㗎啦。Oh crap！嗱，咁呢度開傳承技冇問題，因為你美網只需要開2個技已經夠你殺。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呢個係一個手殘兼腦殘都能夠輕鬆過到嘅一個打法啦。咁美網你只係需要開軒轅兄弟加龍係已經足夠你秒嘅，所以呢度都可以即係求其轉都冇問題啦。喂，冇光珠喎，大佬！有啦。嗱，咁盡量，喂，嗱，盡量轉盡啲啊！
咁你要燒晒場上所有嘅光珠先可以發動，話你開水油咧，而家真係你要消除晒個場上面所有光珠先可以作出攻擊嘅。咁當然你光珠少，即係你個場嘅光珠少，你係相對嚟講打得輕鬆啲啦。好啦，入尾王啦，咁有兩個技喎，咁啊梗係開晒佢。咁其實你只係需要開兩個技，你已經夠啦。咁呢度等我諗一諗點轉先啦。輕鬆求其，龍克都唔使開。你睇0,000個我都秒咗佢啦，證明呢個精英級其實一啲都唔精英，真係好容易大佬。你第5關嗰個其實唔需要開技添，啱先我手殘同埋有少量嘅卡珠，所以先至開咗傳承技。其實如果你想贏啲嘅話咧，嗰度係你累多少少暗珠又得唔開技咧，跟住入尾王咧，你會有個傳承技剩低，同埋彈技個技都仲剩低啦。咁當然嗰隻伊恩咧，呢隻伊人咧，我就無視佢嘅，完全唔當佢有技能嘅。我嗰隻 CD 咁長，咁我唔知你哋練好咗未啦。咁可能拉人都練好咗㗎，咁佢又唔係咁講啦，係咪？咁好啦，咁呢一條影片就去到咁多先啦。咁我希望我呢一個咁平民嘅落坦隊可以幫到大家去用落坦隊通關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